以，但係跟咗一啲係咪？但係如果嗰陣咁樣四份，我打啦，打！但係一個主將504喎，係啊，可以主定嘅。係邊個唔得嘅？你差住。希伯就話嗰下側邊發生嘢唔理嘅就係呢個，佢俾人拉手已經唔理啦，佢就叫你最後犯，你最後拉佢張啫，你前一俾人拉手唔理啦，因為佢呢個係啊，你推薦唔到啊，咁我哋唔同啊，前面嗰下拉手法可以理，要你係要你咯係啦。但係 WNBA 同 NBA 又唔同喎 ，WNBA 嗱可以追溯翻喎，但係就唔會咁快，就俾翻你繼續投，俾翻你推薦人多，俾翻你開界線，但係唔會。8秒進攻。係去追溯翻我哋嗰個，有啲喺挑戰嗰個空間入邊，如果有個進攻犯規就可以追溯。係啦，咁喺嗰個 P 嘅空間入邊，就算係中咗就算係變咗係都要追俾佢被追上。嗰個 P 唔可以就拉到之前嗰個走步嗰下唔吹嗰下冇啦，就呢個 P 嘅。啊冇錯，自己定立。我知，我嗰個討論，如果白色係咁樣問我哋咯，係嘛？我都會問咯。8秒進攻。既然今日白色可以問呢句咧，將來咧其他人都會問。我接受你嘅挑戰係成功，但點解要由我做咧？解釋翻，係可以追溯嗰個真相喺嗰個 P 入邊嗰度，係涉球可以改變。8秒進攻。第3場有冇咧？連續3場。5秒。仲仔只係要多一個暫停，以為而家4比5。錯。進仔啊！嗰個波車人嘅球隊啊！肯定啊！因為追溯啊，就算你睇唔到都可以追溯嗰個位置係屬於追溯嘅空間嘅入邊嘅。37-7-30，好3球啊，30都有球啊。37-7-30，8秒進攻。因為啱啱講邊個啊嘛？追溯7-7。30都71兩個，71兩個，30一個，71兩個，31兩個。嗰個俾71冇送俾佢啊！71啊，71啊，冇錯，我俾你7兩兩球，跟住30。兩球。冇走步，換人入，冇走步，012冇走步。嗰個球冇走步。012冇走步。差5秒聽下龍話，俾一次機會你。你
你冇佢嘅日子，掛住同佢講嘢啊！你冇佢嘅日子。佢有好迷茫，邊個咁樣睇法？你咁樣同你嘅時間，邊個唔睇法？你好撚攰啊！辭職咯。係嘛？自己信。好，謝謝。拜拜。我幾中意你，唔中意啊？唔好打咯，攰啦。以後我哋有幾句㗎。休息留俾死人嘅。咁做嘢咧？做嘢點都要做嘅。唔係啊，做嘢留翻咗。誒，佢咪再有犯規，佢因為上咗兩球咯。咩啊？未。之前咧，之前都佢都4個球。再之前佢踩咗兩球，我記得係啊，佢之前就係。之前佢踩咗兩球。記得係佢。之後係咁7同3。8秒進攻。7同3係咁咯，係嘛？5秒。拎波嗰個，第一下就抽嚟，佢已經企咗2-3秒啦。太耐啦，喺度。佢一節就係 tip pass 嘅。喂，望波！好晒啊！8秒進攻，5秒。手幾靚喎，打橫嘅手就。15號啊，頂前咗。係咯，好正話你可以啊，大把機會。你就算用慢嘅速度，你都大把機會可以起手。唔好諗住成日一接波係傳俾隊友，諗下接個波3秒細隻做咩？8秒進攻。冇理由你起唔到手啊！哇，見到佢都起到手，都死啊！多少先啊？5-9添。1分鐘。
8秒進攻。挑戰啦，我30秒。要係咯，爭取表話咩？爭取表爭取表現，爭取數據啊！爭取數據加二減翻係咯，唔係減一啫，犯規唔係減一，犯規啫，turnover減一，並沒有。20秒。turnover減一，犯規減一。寫一頭，搞埋啦你，減多一。係啊，啱啱好啊，係啱啱好。如果有犯規再減一，犯規減咗，但係啱啱好。其實老闆你諗下喎，如果嗰球員係清白，咁即係證明球證錯判。咁你球證錯判，純粹還翻佢嗰個清白，咁佢球員都唔知。但係 NBA